哎呀，冇揾我啦！嗰狂流樂隊咧，唔知唔係即係我好尊重佢哋嘅。不過咧，其中有一個又話要學我唱歌啊，又話要 set 我咁嘅頭啊。我建議佢咧最好咧就先去做一個 test，睇下佢係咪呢個即係天生嘅腦有問題嘅。我彈5個音俾佢哆唻咪發嗦，佢冇一個音唱得準嘅，咁點唱歌點出碟啦係咪？啲歌真係唔得，即係我覺得我盡咗力去教佢哋，即係我已經做咗善事㗎啦。今年你唔好再影，我已經俾咗好多意見，俾咗好多機會佢哋啦。咁但係佢哋都仲係唔得啊嘛。個樣生得哇，真係我唔係睇樣嘅人，咁但係出嚟做 artist， 你咩意思啊？咁樣影我出嚟做 artist 咧，唔好太難，即係唔好令觀眾睇得太難受。但係我見到佢哋樣咧，真係最緊要就喺個台度嘅時候，成日做埋晒粗口手勢。我覺得雖然你係 band 隊，雖然你係有型，但係唔可以咁㗎，係嘛？即係喐下可以遞下手指啊！我開 show 揾佢哋，咁我咪即係撐我自己台嚇、要搞笑啊！超級無敵唱歌仔嗰啲揾佢哋就啱㗎啦。拜拜，唔講啦。